做咩？哦，我又真係有啲問題想問下你，究竟你咁嘅樣咧，點樣可以溝到個咁靚嘅女朋友咧玩 Coffee Miss Bagel 咯。 ？Coffee Miss Bagel？係啊。哦，咁我想問佢好似有啲咩可以令到你會覺得佢正咧？佢身高1米9啦，唔煙唔酒啊，仲識砌高達添。咁佢又寫咗啲咩可以吸引到你？咁嘅款頭唔使話有啲咩吸引啊話。哦，咁即係況且你都應該要停用一排噶咯，一排啩，不過暫時應該就唔係好需要咯。嗬？你啱啱係話 Coffee Miss Bagel 係啊，快單啦。 OK。做唔得？單啊嘛。啊，咁之後 Kevin 過嚟單埋，Kevin 過嚟單埋。啊，咁之後點啊？之後 upload 自己啲相，啊咁打下自己啲興趣，啊係啦，咁揾啲啱嘅人就 like 佢，啊咁你就可以匹配到你真係適合嘅另外一半。哦，喂，Kevin 快啲單啦喂，唔好望啦，單啦。佢係真定假嘅咧？因為咧喺 Coffee Miss Bagel 入面嗰啲人咧，都係經過身份認證啦，同埋佢哋填寫嗰啲資料都係好詳細，同埋呢個亦都係一個有信譽嘅 app 嚟。你覺得呢啲關係會唔會認真嘅咧？ So far 我喺呢個 app 度識咗一個男朋友啦，咁我覺得大家對感情都係好認真，好多謝 Coffee Miss Bagel 可以俾我好認真咁樣談一場戀愛。咁大家記得 download Coffee Miss Bagel 啦！1週年快樂！喂，你記唔記得我哋1年前喺邊度識嘅先？ Coffee Miss Bagel。冇錯。咁你識咗我1年啦，你有冇覺得我同當初喺個 app 度寫嘅有咩分別啊？你講先。我記得你喺個 app 度話寫自己好中意動物啊咁樣，咁識咗你咁耐，我都覺得係真嘅呢個。所以我哋咪成日都去啲貓 cafe 啊，或者啲狗 cafe，甚至係做貓義工、狗義工咁樣。咁你咧？啱啱識你嗰陣時，你話你 A0，我見到你張相，我真係完全唔信咯。不過相處落發現，你好似真係好多嘢都唔識，例如唔係 OK 嘅，OK 夠㗎啦。咁我咪多謝你有呢個老師咯。